奧拜恩咧，其實不斷鼓勵我哋同啲學員擊拳啊，透過擊拳，我哋會有一個信任嘅關係。唔緊要，但係最緊要開心、快樂足球。快樂足球。頭先嗰個訓練咧，主要係練習呢一個默契啊，認為自己同隊友有默契嘅，俾個拳頭對方。Yes， 都話佢咧傷患喺身咧，所以呢個係2對1嘅精彩賽事。哇！三爺搞咩？直接發球得分。冇人一開頭諗到佢係一個咁樣嘅發球。你哋開波，我哋開波啊！贏咗開波啊！唔係話，呢度。三爺佢仲想繼續啊！用193個招咧，佢如果 keep 住開波咧，就可以 keep 住贏啦。贏咗開波！我嗰個招式其實係由我細個學乒乓波嘅時候學翻嚟嘅，咁就係我拎到隻手好長啦，然後就貼近嗰個網咁樣打落去咯。咁而家隻腳變咗乒乓球拍咁樣，然後就一嘢冚落去咯。我哋喺佢身上學到嘢咯，但係每個人嘅身體素質唔同啊嘛，淨係得佢可以做到呢樣嘢咯。如果你做會點咧？我要跳起咯，你最近卡咗個網中間啫㗎。4-0啊！做運動就好需要你去了解自己身體條件，高啲會唔會係手窿好啲咧？你大髀力大啲，你就可以做前鋒去抽射咧咁樣咯。我好了解自己身體，所以我就創咗呢一招出嚟。我第一次見吳老師玩 game 係個樣係咁樣嘅。OK，我哋點樣應對？唔好奇，好廢啊！輸俾193。踢波咧就係要多啲思考，所以呢次係抵輸啊！佢揾到個漏洞，係啊，所以非常之尊重對手。保琪老師隊咧就出嚟示範俾大家睇啦。咩示範啊？比緊賽啊！保琪應該冇問題嘅。哇，唔好咁講啦，哇，咁 humble 嘅你，都有啲難難地㗎。你最擔心邊個波啊？最擔心呢個波，空氣波啊，即係嗰啲 BB 仔波。哦，咁咪就 BB 仔波先咯，好嘛？哎，黐到落嚟，但係出咗界喎，出咗界咯喎。好，大球冇難度啦。成功成功。阿保琪佢哋嗰啲就即係有踢開波冇踢開波嘅，佢用腳掌啊控球嗰個技術真係接得好靚嘅，所以之後都應該要我哋揾佢學下。係啊，果然係王者嘅示範啊！保琪成功控到4款波。你嘅戰術係咩啊？就係由我去接晒全部嘅波。嚟啊！喂，接啊！輕鬆，你哋都係偏向完全孭晒後邊嘅，就有啲難，因為你唔知你個籃去到邊。我係打算係側少少咯，即係我睇住個波，然後我係咁樣接翻咯。醒目。到啊！哇，咁輕鬆嘅佢哋。我哋可以直接輸喎。佢咩料啊？佢唔係少少勁喎，佢好勁喎。好勁喎！Jason 咧本身佢有一個身高優勢咧，佢比較矮啦。我見佢咧每一次都係踎底去接咯。咁踎低嚟講咧，佢一定係最快嘅。第二就係肥仔快嘅啦。呢球真係好勁，喺個觸動潛能後面射。嚟啊，保琪！我保琪啲波。開始唔得啦，開始係咁做未啊？喂，去火。係一球。冇事冇事，有風，佢難計。啊！唔得，但頭先佢已經係贏咗喎，佢啲球數頭先嘅球。啱啱頭先仲有機會贏。有啊，多我哋1分啊，而家6分啦。喂，後面射。有啊！最後。哇，越嚟越有。喂，俾晒炮喎，臨尾一球。我哋都夠啦，我哋都。咁啊係啊。係啊，見好就收啦！保琪 Alex 隊，你哋成功入咗8球啦，成為咗最高紀錄保持者啊！其實我覺得玩遊戲最大嘅滿足感係唔係勝負嗰個位，係全部人先一齊玩嗰種快樂咯。即係大家係 keep 住一個咬牙，再加個擊拳，令大家更加有呢個自信心同埋大家。